嗱，有啲嘢咧你講你係唔信嘅，真係要親自過嚟睇過，眼見為實。嗱，今晚我入住呢個酒店，呢邊咧係我哋嘅商業街啊，酒店喺呢度，幾大氣？呢個係我哋一個小區酒店嚟㗎。嗱，今日帶大家過嚟體驗一下吃喝玩樂於一體嘅小區，就係我哋分享呢一個啦。Let's go！ 屋企門口就係我哋嘅溫泉王國，呢度咧有我哋嘅5個館啊，結合咗中日意好5個國家嘅溫泉都喺呢度。嗱，配套設施咧真係非常之完善啦。後邊呢個體育館咧，佢入邊仲有乒乓球、籃球、羽毛球，仲有健身房啊。足不出戶咧，可以自己喺小區嗰度運動。97萬方嘅歐陸園林，哇！你睇下，日日都喺公園入邊，根本唔使出街啦。嗱，雙拼別墅咧，大家見得多啦，但係雙拼中開別墅就未見過啦。左一棟，右一棟，佔地面積400零方，建築500幾，實用咧去到800幾啊。嗱，前後帶花園嘅呢2套別墅咧，依家係帶精裝嘅狀態。咁上下咧做咗4層，入邊格局咧4房4衛，穿過我哋呢個園林咧到嚟後花園帶2個湯池浸溫泉，2家人一齊浸都冇問題，全部都有花園噶。咁今期咧400鬆萬搞掂。嗱，如果你嫌面積大嘅咧，我帶你去睇下雙拼嘅。依家我哋出發，走。你點會估到200零萬嘅別墅咁嘅樣嘅？呢間別墅佔地面積差唔多成畝啊吓，基建面積290，實用咧去到500幾。前花園帶一個溫泉池，你睇下呢度一圈咧都係我哋嘅花園啊，單花園咧都200幾方。好，咁今日呢套單位帶豪裝，我哋入嚟欣賞下。啊，所有家私家電咧全部配好晒俾你，講話拎包入住，影音嘅、唱 K 嘅、東西廚房，好多情景啊！咁仲有地下室，地下室嗰邊咧有2間房，咁上邊咧有3間房。好，依家去片，帶你去睇睇。好啦，咁我哋3層咧係主人房，咁呢邊咧帶一個大露台嚇，平時咧可以喺嗰度飲茶啊、休息都可以。啊，主人房獨特嘅帶一個溫泉池，私家㗎。咁平時喺呢度兩公婆喺呢度浸下，好爽㗎。咁呢套單位200零個可以攞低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別墅嘅，中意洋房嘅，依家帶你去睇埋洋房。走！嗱，別墅咧你就睇完啦。咁今期咧睇洋房。呢度洋房嗰個景咧係相當之靚，邊使去嗰啲西藏啊，嗰啲咁嘅咩地方啊，係咪先？呢度睇出去係咯。呢度嘅單位咧全部帶精裝啊，蓋實面積咧55方到100方都有，1到3房啊。裝修標準就係咁樣嘅，廚房3件套全部幫你做好晒。嗱，房間咧就簡單嚇，2間房，咁衞生間啦都同你做好晒㗎。呢個單位咧有73方露營，咁仲有3房嘅，1房係都有啊，咁總價都係20零萬嘅啫啊。咁咧我哋睇完啦，嗱，別墅洋房都有，你中意買大嘅就買大嘅，中意細嘅就買細嘅，啊，記得揾我啊。今期就到呢度，有興趣嘅老細評論提溝我帶你過嚟睇好房。